話我練上你話睇睇試試咪嘛，得未啊？你個咪冇嘢啦，冇噶啦，冇嘢啦，你有乜開始搞開嘢啊冇嘢啦，哦，搞乜嘢啊？咁你幾好搞嘢，你都練上嚟啊？哎呀，咁欠執噶啦！佢話：哇，羅英姐，你幾好嘢，你咪練上嚟啊嘛！你個老公仲喺度陰笑先喺隔離。係啊，啊？做開頸椎啊，對唔住啊！好啦嚇。係咁係咁。我聽到有男人你叫嘅有試咪嘛？唔係你點解有男人整條頸？女人啊，鬧乜鬼人啊？女你叫人啊，佢出聲先啦！啊？你叫佢出聲，男人嚟講嘅。你出聲啊！我有咁似男人啊，靚女。哎呀，冇好意思啊，冇好意思啊係咪女人啊？係唔好意思啊，誤會咗你啊嚇，唔好意思啊，英姐啊，再見啊，再見啦！幾時翻中山啊？準備過幾日啊？過哎呀，個黃旗你等等啊，我睇下呢隻係邊度嚟先。喂，你好啊。喂，你好，水云姐姐。哦，你好啊。你好。哦，你好。哦，你講咁好聽嘅，你講啲話。我啲話好好聽啊。係好好聽。我係男人。我廣東人嚟嘅。好高興認識你啊，水云姐姐。我都好高興啊！你做乜鬼啊？你連上嚟係買嘢定做乜啫㗎？我依家心情唔係得好好啊。為何啊？我想同你講下我同我個女個事啊。你個女做乜嘢啊？你都知啦，我養兒18歲，情休到99咯。你休乜嘢？我喺我個女3歲嘅時候呢，就同我前老公離咗婚啦。點解離婚嘅呢？因為我前老公佢係個渣男、媽寶男，又冇本事，好窮嘅，又唔俾家用我，好窮。嗰啲日子我都冇辦法過咯。離咗婚之後呢，我同我個女呢顛沛流離，想住喺外家嗰度大嫂嗰度，佢又唔同意，佢成日都俾白眼我睇噶。即係個大嫂好吹嘅。係啊，佢成日都係俾白眼我睇，俾面色我睇噶。後尾我想佢出面租屋呢，又要帶住個女，我真係好難噶。好彩身邊啲朋友都會幫下我啦。幫你啲乜嘢？就係經濟上幫下我啦，介紹啲工俾我做，但係長貧都係難扶噶。咁長貧難顧，咁你講嘅係乜嘢？你個女做乜嘢？我想講呢，就係當時我係好艱難個。後面呢，我經啲朋友介紹識咗依家嗰個老公。你又嫁咗噶啦？嫁咗咯。呢個老公做乜嘢？我個老公佢經濟都幾可以個。工作又穩定，屋企呢又有屋，所以我就嫁咗俾佢啦。咁你嘅意思即係想你個女勾搭你個老公係咪？又唔係咁講。咁係咪啫？唔係。你聽我講就會啦。對唔住。後面我同我個老公佢經濟都比較好，我都幾滿意啊。咁就同佢係在2個月之後呢，就生咗個 BB。咁快有咗啊？咁快啊？講錯就係有咗 BB， 後面我又生到個仔。咁你都幾後生啊？你講啊，唔好意思啊，對唔住啊。我係幾後生啊！嗰件事係10年前噶啦，10幾年20。你講幾耐啊？講10年前噶喎。20幾年啦，我只係想講下我前面啲事情。長話短說啦，唔好一筆報咁長啊。咁好嘅，咁咧後面咧，我個仔咧佢在高一嘅時候就同人打嘅，俾人教唆打傷咗人哋隻眼睛。咁咧人哋就要我哋賠30萬咯。賠30萬咁多咩？係啊，要賠30萬咁多。
咁你知啦，我哋啲係普通人家，東籌西籌都籌唔到30萬啊！當時係10年前嘅事情喎。哦，咁咧打得好傷嘅咩？係啊，打得好傷噶。如果冇及時醫治，隨時都會盲咗咯。咁你嘅意思係叫你個女去嫁俾個盲人，係咪咁嘅意思啊？又唔係，就係講後面咧咁我哋籌唔到錢啦，係話冇辦法，東籌西籌唔到。咁我老公佢有個老細啊，係佢想揾個女人生仔啊，幫生仔啊，揾咗你係咪？想揾我個女。哦，我個女當時只係讀高3，點解要揾你個淨女啫？其實佢當然想揾個少女啦，係冇拍過拖個。哦，因為個老細都年紀比較大啦，有50歲啦。50歲點解要揾個未拍過拖嘅咧？其實揾個40、50歲嗰啲仲好啦。40、50歲，佢人家係老細，肯定唔肯嘅咯，梗係想要後生啲嘅啦。你長得唔靚咩？我靚都老啦，我都生過2個啦，唔係想揾我個女。我個女當時只係讀高3。啊。咁點啊？咁你嘅意思即係點啊？你咁有冇應承啊？你個女？我個女佢肯定唔應承啦，佢淨想繼續高考。啊？繼續佢淨想繼續高考，係啊。咁我就嗌佢。你嗌佢。叫佢幫下個細佬啦，嚇。又個細又有錢係嘛？佢如果幫佢生個仔呢，佢又送樓俾佢，送車俾佢㗎。咁大方㗎，好有錢嘅個老細。都可以啦，都可以有錢㗎啦。咁你個女制唔制啊？咁如果咁樣有車有樓，我個女表面上係應承啦，但係佢都係唔答應啊！佢想高考啊！即係想偷偷地高考，夾硬應承你哋假醫。係啊，佢都係要參加高考。咁後尾我同我家婆就教我啦，俾啲荷葉嘅飲啊，煲啲荷葉水俾佢飲，等佢肚屙。咁你有冇俾佢飲啊？俾咗佢飲咯。點解你可以做到咁嘅？其實當時我實係好難啊。你有幾難啊？因為個仔，如果我哋冇幫佢話，佢要坐監咯。咁點解你個仔要打傷人哋咧？佢坐監係咪應該嘅咧？係應該嘅。咁咪啦。咁你等。當時我都好難受噶。邊個唔難受啊？咁樣。係啊。我冇幫佢個仔，咁佢踎監嘅話，一世都毀咗咯喎。我生個仔出嚟，我唔幫佢，我作為媽媽，我唔幫佢又點得呢？咁你幫佢，你就要害你個女，係咪咁嘅意思啊？我又唔係得害我個女啊！佢又可以老細好有錢噶嘛，好有錢噶嘛，可以送車又送房俾佢咯。咁你覺得咧，嫁老公咧係咪一定要嫁個有錢佬都冇所謂嘅？我係咁認為，因為我窮怕咗啦。咁我想問你，個老細有冇家庭嘅？個老細啊，肯定有啦，50歲。係有。咁咪咯。咁有你都願意俾你個女跟住佢咩？有錢就得啦嘛，只要佢有錢，其他就可以不用啦。咁做咩你唔去嫁嘅？有錢就得，點解你唔去嫁嘅？個老細都冇要我呢，佢只係要生啦。即係個老細如果要你，你都制。唔制啦。咁咪就啦。我同我個女唔同啊，佢後生啊，我老啊。咁如果佢中意你咧，姐姐，佢中意你咧，佢唔中意你個女咧，咁如果佢叫你同埋你個女打孖一齊上，你制唔制啊？
係唔制。咁點解你個女就可以制，你就唔制咧？點解咧？你咁傻嘅你制仲好啦。問題係個老細唔中意我嘛。你可以問下佢噶嘛？你有冇問過啊？我比一個老細仲老啊！你點比個老細仲老啊？唉，咁點啊？咁你話俾我知啊！佢係要求唔去拍過拖個，未生過個。其實好簡單嘅咋，你明唔明啊？唔能夠講呢個字啊，唔能夠講個處字嚇，後邊唔好講封我嚇。我同你講，其實好簡單嘅咋。你話俾佢知咧，你踩車嗰陣甩崩咗就得噶啦，你知唔知啊？你點解唔話俾你話俾個老細知？其實我自己都係大姐仔嚟嘅，我只係踩單車嘅時候甩崩咗就得咯。唔出聲，姐姐。唉，你講到我都覺得好難過。點解？佢知道我，佢只係中意我個女嘛，我個女後生嘛。咁，唉，算啦，我都唔講啱先呢啲嘢啦。我唔講啱先啲嘢啦。咁講翻你啦，咁你個女點啊？考唔到試？係啊，考唔到試啦。後面呢，後面佢偷偷瞞住我哋去打工咯，去外地打工，同我哋冇有聯繫咗咯。偷偷地去打工啊？你而家係想嚟尋人嘅係咪？後面知道佢都10年過後咯，佢依家已經結咗婚咯，佢又唔睇我哋。點睇你啊？我問你。禮金又唔俾我哋。點俾禮金你啊？你好啊，蘇。你好啊，小圓。係。點俾禮金你？我想問呢個媽咪咧，你講咗先啦。你講啊，你嗰度伏伏聲，可唔可以關咗個風扇佢啊？哦，好。咁你小圓，你問佢點俾禮金佢啊？佢其實佢有冇面子，仲要禮金啊？我想問。係咯，你有面要禮金咩？我養咗佢18年喎。你知唔知啊？你一碗荷葉水啊，你幾碗荷葉水，你毀咗你個女個前途啊！你毀咗你個女往後日子嘅前途。如果你唔係咁樣，你個女可以讀上大學，讀上成，可能即係條路好光明嘅，就係你毀咗你個女啊！你個女又係你親生，你個仔又係你親生，點解你可以咁偏心嘅咧？要個女唔讀仲要係你直情係我唔識係幫兇，唔係幫兇啊，主謀添嘛！搞到你個女去考唔到試，要逼佢嫁個老坑嚟幫你個仔，你個仔去犯咗法整傷人，點解要你個女去付出，要你個女去找數呢？呢樣嘢我都係為佢好嘛。為邊個好啊？為你個仔好啊？為我個女好嘛。你個女根本就唔應承，點會為你個女好咧？如果你個女答應咧，你個女答應好滿意嘅，咁叫為你個女好。但係你個女都唔情願，你係強迫你個女啊！如果佢願意，你就唔使俾荷葉水去飲啦，搞到佢考唔到試啦，係咪啊？一定幫你嘛。我想問你一句，你點做人老母㗎？我都係被逼㗎。我係被逼，因為你個仔啊嘛，因為你個仔喺出邊犯咗法，害到人，所以要你個女去埋單。點解你咁偏心嘅咧？兩個都係你條腸出㗎。但係當時我個女唔幫又唔得㗎，係佢吞個細佬嘛。你有冇諗過錯嗰個係你個仔，唔係你個女？佢係俾人教唆㗎嘛。俾人教唆就係你個仔，關你個女咩事啫？唔係你個女教唆你個仔去整埋人哋㗎。我自己都有3個仔女啊，即係我聽到你咁樣講咧，哇！我個心真係痛㗎。雖然唔係自己仔女，但係有冇一個天上有冇即係一個老母可以咁樣去
唉，我唔識講。咁其實我你講啦，你講俾啦。我㗎，當時好無奈㗎啦。當時如果我唔籌到30萬，我個仔你踎監㗎喎。咁你依家你個仔佢走咗，咁你個仔咧？依家我問下你先，我插先嚇。你明咁？我依家問你，咁你個女當時又偷偷冇同嗰個男噶啦，咁去邊度揾錢去俾30萬你個仔去咩咧？咁你仔有冇踎監啊？後面我哋就賣咗棟樓咯，就咁咪係咯，一早唔諗你呢樣嘢咧。可以賣樓，你點解你唔賣樓？你要嗌你個女嗰時滿18歲未㗎？啱18歲啊！如果未滿18歲，仲要去踩衣車啊！啱18歲，我同你講，你話你嗰個老細有錢，又可以買屋俾你女，可以買車俾個女，但係你有冇知道呢個老細係有老婆嘅喎？個老婆一知道嘅話，人哋可以攞翻嘅喎。同埋你個女都要入去踩衣車啊！冇先，你就聽我講，開埋你個女啊！你聽我同佢講，一係你講，一係就我講。你講啊！你講。即係我就問佢，你知唔知道呢樣嘢？到時你乜都冇，竹籃打水一場空，咁你點算？賣咗層樓，我個女又賣咗出去啦。你聽佢講完先啦，開開心心，不如你講埋先咧。呢個姐姐，你啱先講嘢我聽唔到嘅，你講啊。講啊，佢講。姐姐，你有冇聽？如果我個女同佢生咗個仔呢，佢會同佢老婆離婚㗎。講啫。咁佢一日未嚟，咁你願唔願意嫁佢咁多歲？我先至18歲，我嫁咗俾佢，我把撚啊！咁咪咯，第多謝收個回。50歲、18歲、20歲，姐姐，係32我想問下年。你個女當時讀書係冇叻㗎，我個女讀書一般般。但係佢依然都仲想考大學。所以講佢參加考試唔一定考得上大學㗎。所以講咁又點咧？嗱，我自己有仔有女，但係我同你講，姐姐做人阿媽唔係咁做嘅。你太多未知，其實就係你哋有個貪念，所以啱啱點解我要連線上嚟，我都想問你啦。其實30萬好多解決方法，你哋兩公婆可以去貸款，可以賣樓，甚至乎你賣血。你都儲到呢啲錢，點解你一定要賣女？唔係賣女啊，只係叫佢同佢咁樣仲唔叫賣啊？你即係相當於借你個肚，借你個女個肚去生仔。咁如果唔係生仔生個女咧，我冇有個男人認唔認啊？我只係做思想工作，叫佢幫下個細佬。我唔係你幫個細佬係你父母嘅職責嚟㗎。咁佢嫁得有錢唔好咩？佢肯嫁啦咩？你個男人肯定要娶佢嘅咩？你點肯定個男人要娶佢咧？啊，你講唔係嫁，人哋仲有老婆，點樣講得係嫁咧？人哋而家係要你個女攞個肚咋？咁如果你個女個肚唔爭，你生個女咧？你包係仔㗎啦，生個女要繼續生咧，繼續去生。咁你去生嘛？仲有啊！你佢嗰個男人冇離婚，如果個女真係答應你同嗰個男人生做知三當三，到個原輩發現咧，佢告你個女分鐘要入去噶，你就真係害咗你個女一世噶啦。姐姐，咁你想點啊？你覺得咧，佢係應該要贍養你係咪？姐姐，我希望佢俾翻啲禮金我啦。點解要諗你啦？姐姐，我而家先問下你救咗你個仔，你而家你個仔係咪光宗耀祖咧？我想問下你而家你個仔係咪光宗耀祖？係咪好叻仔？冇叻仔啊？定係衰過貼地？肯定好食懶做嘅，要你咁嘅教育方式。所以而家你冇辦法啦，又想揾翻個女啦。你要禮金係咪？你就想要禮金定係點樣？係啊，我想要禮金，我養咗佢18年都冇有。唔係你好意思仲問個女攞禮金嘅？結婚都冇睇我。哦，即係結婚都冇叫過你係咪？係啊，結婚而禮金又唔俾我。點解要俾你咧？咁佢而家白跟咗人哋係咪？白跟咗人哋定點樣？冇有白金啊！但係佢禮金就冇俾我。
唔係啊，佢就咁跟咗人哋，佢冇佢啲禮金佢自己收咗定係點樣？係啊，其實佢收咗啊。佢同佢小圓，其實佢而家就佢個女同佢斷絕咗關係。佢而家個仔咧，可能就已經真係難聽啲講啊，衰到貼地嘅，佢冇辦法，佢想揾翻個女。嗱，我冇估中，我冇講錯嘅就係咁啦。咁佢以後使唔使養你先啊？我想問下你，你個女以後使唔使養你先啊？如果你有事，我希望佢養我啦，咁你個仔咧？咁你個仔養唔養你啊？兩個都養啊，兩個都要養啊。咁你個仔有咁你個仔冇本事養你？你個仔依家做緊咩啊？依家你仔依家做緊咩啊？唔係啊，我想問下你啊，你個仔有冇本事養你啊？依家佢喺正讀住書啊，讀書10年前讀書，而家又讀書，讀研究生嘛，讀到研究生。有冇咁叻啊仔啊？問你有冇咁叻仔啊？拎明問下你，一個愛打交嘅人，打到人哋眼都盲嘅，而家讀到研究生。10年後到研究生喎。講大話定係講真啊？人哋我老公講你咪翻啦，聽。唔講啦，唔講啦。我老公翻咗嚟啦。咁你又證明你有好多不可告人的秘密。我估計應該佢個仔係應該入咗去坐監就真，唔我都想講，係講笑。我係認真嘅，所以我點解一問佢個仔而家係咩情況就係咁啦。應該就係去咗坐監啊！如果咁樣就研究，生咪入咗去讀研究生冇錯啊，研究社會啊嘛，我覺得係，我覺得係啊99%。佢而家冇辦法想揾翻自己個女。研究生咧，我哋呢邊踩衣車研究生咧，同埋咧好多嘢咧，就叫做叫咩啊？叫啊！冇錯，呢個朋友仔講得啱啦。冇錯，就係踩衣車，就係踩衣車。小圓，我落去啦，拜拜。拜拜，我哋連過下一個啊。我都落去啦，拜拜。喂，你咪連咗我啊，連錯人啊！哎呀，你把聲好好聽啊！你係咪嗰個蘿蔔糕啊？你係嗰個蘿蔔糕係咪啊？係頭先我想上嚟幫我聽，即係我都聽到嗰位女士，其實佢自己嘅思想已經有問題啦。佢一諗到第一件事要揾個女去幫佢嘅細佬，就已經有問題啦。佢應該自己都承認，唔係佢自己都承認，如果要佢自己去賣，佢都唔制。佢點解會諗得出揾住佢自己嘅女去頂替嘅咧？佢唔係，佢應該係佢應該唔係話研究生，應該係走咗入去坐監。佢個仔我估計。哦，即係喺裏邊嘅研究生係咪？冇錯。佢啱先一問下驚啦。算啦。唔係驚，不過佢嘅思想咧，因為係諗歪咗咯。佢淨係即係為自己，最後佢都解決到可以賣樓價解決，咁點解會諗得出用呢個方法去換替佢個仔嘅自由咧？係咪先啊？係咯。即係係嘛？即係最重要就係。即係個仔又係佢嘅，女又係佢，點解係咁犧牲？佢個女梗係唔俾佢啦，收咗禮金。O K 啊，阿媽都咁做，佢咁對佢，佢點敢面對佢咧？你話係咪啊？好彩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㗎？係連到我啦，係嘛？係啊，你好啊，姐姐。評論嘅就唔好評論啦，因為佢啱先走咗個姐姐。你係評論嘅係咪？你都係。唔係，阿小圓姐姐，我係想嚟幫襯下，即係你有冇嗰啲咩蟲草啊，或者養兔分特價？冇嘢賣住，姐姐。你想分享故事可以分，或者等下晏啲10點半左右，好唔好？咁你嚟聽下我咯，好唔好？我就係想同你講下幾句話嘅，講下時間，唔浪費時間吓，你哋唔好以為浪費時間。咩事啊？小圓姐姐，咁有件事想同你講下，我有個男朋友。咁我同我男朋友識咗有3年時間啦，呢幾年感情都係幾好嘅。我本人性格可能係比較急少少嘅，咁佢咧就比較平穩互補嗰種，所以平時佢係比較遷就我嘅。工資咁依家即係佢個工資嚟講唔高唔低咯，13,000到15,000咯。13,000到15,000。咁我哋確認咗關係，即係男女朋友之後，佢嗰啲工資都係交喺我手上，我嚟代嘅。咁我揀男朋友，我唔係為咗富豪點樣，我又唔係話嗰種追求大富大貴嘅人。我都唔細嘅，其實我都今年都
今年我都30，哦30歲係咪啊？我有30噶啦，係。咁你我男朋友想你係講你揾咗個好好嘅男朋友定係點樣啊？其實唔係，即係我想講咧，就係我同你講下我哋之前點識咯，咩情況？係因為佢今年想結婚，佢想結，咁就佢同我求咗婚啊嘛。咁求咗婚，你肯定要講彩禮嘅，係咪？講彩禮，咁佢阿爸阿媽嗰邊就話俾68000嘅彩禮。咁我阿媽嗰邊同佢講咗，我阿媽又覺得養得我咁大個女68000就奀咗啲啦，少咗啲。咁我阿媽就話傾傾咯，傾傾不如就88000啊。咁講到88000之後，咁我咪將呢一個信息同我男朋友講咯。講咗之後，我男朋友都話冇所謂啦，反正我阿媽養到我成30年啦，都咁辛苦，88000啦，咁樣係咪啊？但係依家又有個問題啦。我有個閨蜜，佢係嫁得比較好嘅，但係我閨蜜又同我講話，好似你咁樣嘅條件啊，雖然就話係30啫，但係生得又幾好睇啊，身材又幾好，又有身高喎。咁你學歷又喺度，又唔係話嗰啲。你咩學歷嘅究竟？我大專嘅。大專嘅。咁唔算太低係咪先？咁有啲係小學都未畢業咁都有噶嘛。咁一般我閨蜜就話啦，個彩禮你起碼都要去到138000啊，158000或者168000噶嘛，係咪先10零萬？唉，咁我又覺得咁我想問下你啊。咁你想要幾多？你話俾我知。我覺得168000都 OK 啊，係咪先？廣東人大家行情係咁噶嘛，廣東你哋嫁女都希望多少少噶，咁我覺得我啲諗法好正常啊，唔係好過分喎。咁使唔使再加先？加，例如加咩啊？16萬加仲加，但係再加佢俾唔起喎，可能。咁我問你，你個閨蜜嫁定係你嫁？我嫁咯。咁好啊，我閨蜜。咁你個閨蜜俾意見，你係咪最終都要睇你男朋友嘅能力啊？佢能力係得㗎，佢每個月可以賺1幾2萬㗎。咁阿爸阿媽俾啲，佢阿媽有銀紙㗎，佢阿媽係有㗎，唔係話冇㗎喎。而且我覺得佢阿媽好小氣。佢阿媽當時傾好咗之後就話俾住2萬皮俾我去買嗰啲咁嘅3金5金先啦。咁你知㗎啦，講好係幾多錢？講好係幾多錢？依家就係未講好，依家就係初步去傾緊就話要138000到168000，就係傾緊。咁我覺得低低地都起碼138000咯。咁138000你滿足係咪 ？OK 係咪？都得，係138000我 OK 嘅，係啦。咁接住依家未話去到138000呢個係之前噶啦。咁傾咗話138000之後咧，咁就俾住話訂金，即係買嗰啲3金5金啊，佢先至俾2萬蚊去買金。咁你知啦，依家啲金價成1000幾蚊一克噶喎。咁你2萬蚊買到咩先？你連隻龍鳳鈪你都買唔到，係咪先啦？我問下你哋啦。咁之後我閨蜜就開始嚟再提醒我啦，喂，一唔係咁啦，你唔好要個2萬蚊啦，呢隻龍鳳鈪你都買唔到。你一對龍鳳鈪按照依家金價，我睇過我琴日先睇過噶，68000㗎一隻都要6萬幾噶。一係佢就俾6萬皮我自己買啦。但係佢阿媽咧又特登話冇咁多銀紙喎。我聽我男朋友之前提過噶，佢阿媽係有銀紙噶，係佢特登唔俾啫嘛，有存款噶。咁我咪叫我男朋友話，你同你阿媽傾一傾咯，呢個係你阿媽嚟噶嘛，你肯定要同佢傾傾噶。哎呀，我個男朋友拒絕我啦，之後嗰次，所以我好傷心。小妍姐姐，姐姐，你嘅意思即係點樣？我嘅意思就係想，仲有就係佢有件事喺後面，我好嬲，我想同你講下呢件事。咩事啊？咁我好嬲，當時好嬲，我就話想同佢分。我想同佢分嘅話咧，但係當時好嬲，我想同佢分，實際上就係想同佢冷戰，我唔係話真係想同佢分嘅。咁佢後尾同佢冷戰，佢先揾咗我10幾次。我閨蜜就話佢先揾你10幾次，好明顯佢係冇誠意噶。咁你覺得你閨蜜重要定係你男朋友重要？
咁閨蜜係從細到大。咁你信你嘅閨蜜定係信你信你嘅閨蜜定係信你嘅男朋友？倒數第一咪。喂，啊，你好。呢名姐姐，不如你同你閨蜜過啊？我點同閨蜜講？我話你同你閨蜜過，我覺得咧閨蜜呢啲嘢、朋友呢啲嘢咧，有可能係損友啦。但係大眼識人咯，姐姐。損友，但係佢對我好好，我閨蜜從細到大係我個發小，佢一直對我都好好。佢對你好好。佢對你好好，但係你自己有分辨能力、是非能力嘅時候㗎，係咪先啊？咁我問你啦，你嫁咗俾呢個男人，你以後係咪同呢個男人過啊？唔係你閨蜜同佢過嘅喎。如果你男人啊，呢個男人同你有異心嘅，佢已經係同場異夢啦，你不斷咁樣去提高個價錢，咁佢後邊會唔會同你繼續過呢？但係有句話就叫做旁觀者清，可能我自己拎唔清，但係旁觀者清，咁佢已經講到咁樣啦。咁而家你哋嘅關係好唔好啊？我問你，10幾次嗌咗你10幾次，咁我閨蜜就話佢冇誠意啊嘛，話我閨蜜話佢之前男朋友有咁嘅事都唔止話10幾次嘅，你確定咩？我同你講，你個閨蜜肯定唔會過得幸福。唔係，我覺得佢有成30歲人，頭先你都講啦，交咗16萬8到啦。如果萬一你閨蜜講唔使俾錢都得㗎，咁你聽唔聽你閨蜜講咧？我問你一句話，你等好簡單一樣嘢，你成日都聽閨蜜講加。如果萬一個閨蜜話唔使俾彩禮嘅，咁你嫁唔嫁咧？唔係啊，姐姐，我問你一句話，你係成年人嚟㗎嘛？你個閨蜜結咗婚未？佢結咗，但係佢離咗。你哋講咪真係睇你，恭喜你啦！你哋個閨蜜真係。或者佢唔見得人哋好咧？你哋唔好講我咁嘅閨蜜啦，都話人哋旁觀者清咯。阿姐，旁觀者清，我哋而家就係旁觀者啦。咩叫防盜防閨蜜啦？你閨蜜睇唔好你個婚姻係因為佢想上位嘅咋？你冇聽過你應該係小圓嘅粉絲嚟㗎，聽咁多故事，通常都係個閨蜜同講到個對方個男人點好點唔好，跟住自己上位。唔係，你走嘅咩？你嫁又唔係你閨蜜嫁，係你自己貪心咋係嘛？唔係，你哋唔好咁樣評判人哋好唔好？你哋唔識我閨蜜，我係同我閨蜜從細長到大，我知道佢咩人。我哋就係唔識佢，我哋旁觀者清。唔係㗎，我閨蜜係因為佢家婆唔好，所以先至嚟嘅，唔係同我閨蜜無關。佢老公出邊有人做你錯錯啦事。兩個人結婚係兩個家庭，唔可以話邊個錯邊個啱。你閨蜜肯定都有原因，所以先會嚟。呢啲嘢咧，我哋作為旁觀者，你識講啦，我哋係旁觀者。你今日上嚟小圓直播間，你亦都希望聽到旁觀者俾你嘅意見，所以我哋先係真真正正嘅旁觀者。我既唔係你閨蜜，亦都唔係你父母，所以我哋嘅意見係中肯嘅，因為我哋同你冇任何嘅利益關係。我哋只不過聽到幾句只係以我哋嘅個人經驗去判斷。但係我閨蜜。佢係過來人，你冇一言九鼎，你聽下我哋我哋過來人，我比你行嘅路多好多。好多人好閨蜜嘅，最後都係個閨蜜害得佢最慘嘅。但係我閨蜜當時佢嚟，我而家就係想問你一句，你愛唔愛呢個男人？咁點解你唔考慮？點解你閨蜜會離婚咧？如果佢覺得佢自己審美眼光咁好啊，審選眼光咁好啊，各樣咁好嘅，點解佢離婚啦？佢冇話俾你聽點解佢離婚啦？佢話因為個家婆。係啊，而且咁第日佢又同你講話你家婆咁衰啊！你家婆其實咧嚟要買幾多5金啊13金啊，一陣間要28萬8啦，你先做好啊！喂，你而家你嫁唔係你閨蜜嫁，做人好心理啦！你未思想未成熟，你唔好嫁啦！你睇先係咁緊要嘅，你愛唔愛你呢個男朋友？我愛啊，我就係咁愛咪得咯，你愛咪得咯。咁愛你就要衡量你同你男朋友之間。你問下直播間廣東人有冇咁高嘅價錢先？你哋一個個嚟講好冇？你哋唔好誤會好冇？
我嘅閨蜜係唔會話對我男朋友有咩意思嘅，係因為佢同佢家婆發生咗一啲矛盾，同埋佢嘅前老公有矛盾，所以先至嚟嘅啫。你而家咁樣講，你知唔知你哋講到我個心好亂啊？你哋咁樣講，都係佢家婆。你而家就係因為佢同佢家婆同埋佢前老公發生嘅問題，所以佢潛移默化嘅將佢啲問題就推晒喺你身上，明白嗎？你哋咁如果你同你家婆或者同你未來奶奶或者同你而家呢個男朋友根本冇呢啲事發生咧，你哋好幸福咧，你何必去聽外人去講咁多？當然中肯嘅意見我哋要聽。你哋咁如果佢係發生嘅問題，佢將佢自己啲問題，佢全部推晒落你身上，佢認為你都會咁嘅，你家婆都係咁嘅，因為我家婆係咁啊，我嘅前夫係咁啊，咁你肯定個個都係咁噶啦。你哋嘅意思，一個男人同你哋嘅意思，你等等先好冇？你哋嘅意思即係話我呢個閨蜜係對我呢個男朋友有意思咯喎，即係佢想搶走我。唔係或者仲有第二冇，唔係或者有第二個諗法嘅，佢唔抵得你好。係，我冇呢個意思，我只不過覺得你閨蜜唔抵得你好。但係我閨蜜話，我閨蜜都同我講過話，係因為我男朋友唔愛我，所以佢先至會係咁做。嗱，我哋一個個舉手啊，想講嘅要舉手啊，講聲啊，如果唔係亂咗。我舉手。啊，你又其實咧，係咪仲有一樣嘢咧？係你閨蜜愛上咗你啊？吓？喂，你咩意思？咩愛上咗我啊？你唔好咁講好冇亂嚟喎！你冇聽呢度？哇！呢啲時間啊係好平常嘅啫，小圓呢個直播間唔會㗎，唔好傻啦！我哋從細到大真係發小，你明唔明啊？細細個就一齊讀書到依家，邊可能先？佢又係結過婚人會大㗎，講嘅舉手啊！如果唔係亂啊，倒數第一咪嗰個，你講。我舉手，係咪我啊？係你，你話你自己有相似嘅經歷係咪？哦，係咁嘅，靚女，你聽我講啦。我當年咧係同我親表姐一齊住嘅，然之後咧我哋係喺清遠，我唔講邊度啦，嚟到我哋依家呢個城市，跟住依家呢個城市當時咧係趕上咗賣地啊，但係咧唔關我老公條村事。然之後咧當時我哋談婚論嫁，你知道我表姐當時點同我開口嗎？點啊？佢話表妹，你直接同你未來家婆講，你要攞10萬禮金。我點解要咁多啊？佢話佢哋反正佢遲下賣地，佢哋有錢㗎，呢邊行情係咁㗎。但係你知道我表姐其實佢嫁佢老公嘅時候，佢係一個分都冇㗎，佢家婆只係俾咗一隻金戒指佢啊。然之後我好醒水啊，我覺得，喂，你係真係為我好啊，定係你想搞禍我呢度咧？係咪啊？你想表達乜嘢咧？佢唔想你好，呢個姐姐又話俾你知。哦，靚女，我想你清楚，人哋點講係人哋嘅事，你要自己揸自己嘅主意。另外第二件事，我想講，我喺小圓嘅直播間已經聽過有一個故事，就係好似你呢種咁，一開始傾要幾多，個男仔應承，第二次佢女仔嘅阿媽嘅親戚又喺度講，好啦，又加價，男仔都應承，第三次再加價，男仔唔制啦。男仔就係佢阿爸阿媽唔制啊！真係喺小圓直播間，我睇錄播係睇過㗎，已經冇辦法啦！我同你講，即係人哋會反擊啊！你講好人，你一次你可以提多一次，你可以加價，但係你話第三次事不過三，事不過三好煩嘅，你明唔明啊？你咁樣，即係我想表達嘅意思係咁啊，靚女。你可以等我講完嘛？我講完就落去啦。我想表達嘅意思就係話咧，即係無論人哋點講，包括你阿媽點講，你要清楚，你如果認定呢個男仔嘅，你要為自己嘅以後嘅幸福着想，你唔好太受其他人嘅干預。咁我冇受我表姐話加10萬嘅干預，依家我同我老公結婚生仔，仔都已經初1啦。咁即係有2個例子喺呢度俾你睇啊。咁你覺得你好唔好？咁我講到嘢未啊？你講，你即係你嘅意見就係話我呢個閨蜜同你表姐一樣睇唔得我好，所以咧就喺度阻住我。但係我男朋友氹咗我10幾次，佢氹到我10幾次。靚女，你聽我講，我唔係話你閨蜜想害你，我想表達嘅意思係，無論係你閨蜜定係你媽定係其他任何人嚟同你講，我覺得你呢個人你唔止值呢個價，你可以值更高價，要你不停咁去同你男朋友同你未來家婆不停咁加價，咁你哋呢單嘢咧肯定係和噶啦，
明唔明啊？我想表達嘅係呢個意思，你要有自己嘅諗法，你唔好受任何人嘅干預。唔係，你而家就太受你閨蜜嘅干預啦。嗱，你咁樣我問你啦，其實一般我哋男人咧係有個耐性嘅。即係有耐性啊！我哋直播間咧，我哋連咗咪咪有個香港嘅哥哥嘅，阿蘿蔔糕嘅。我想問下你，你個女朋友要你不斷咁樣去求佢，佢10幾次，你個心會點樣？頭先咪講咗咯，你多次聽人哋意見，你反而你唔聽你個未來老公意見，或者係你唔去了解究竟大家有冇咁嘅能力之外咧，你就係單方面。聽你自己閨蜜又好，你屋企人又好，咁你有冇考慮過你未來老公嘅能力，同埋佢有冇應承你不斷咁樣去問佢索取呢啲咁嘅嘢咧？佢有應承㗎，我每次同佢講咗，包括我媽應承咗，咁你都講咗啦，你有冷戰講到話分啦，咁佢打咗10幾次揾你，你都冇回覆，你覺得我會？如果唔係，你聽我講先，如果我係男仔。我覺得你已經唔再聽我電話10幾次啦，你覺得我會點做咧？你咁啊，你諗我知道你講有道理。你而家問緊唔係我知道，你話你閨蜜，咁而家我係當作你男朋友啊嘛，我打咗10幾次你都唔聽喎，咁你反而你聽你閨蜜講，咁樣係少喎，咁我喺我心目中我同佢係有冷戰，而且冷戰咗，目前嚟講都已經係4個月噶啦。你等下我先啊，哥哥，你等下我先啊，個哥哥連翻嚟上嚟啊！你等下我先，我睇下有冇人連翻上嚟呢個哥哥吓。好。嗱，我靚女。你講唔係個哥哥。不如我講講啲專業意見啦，因為我做咗咁多年都係婚慶方面嘅嘢。通常咧男女方嫁開嗰啲彩禮咧，男方係會根據當地嘅情況，同埋佢對你嘅嗰個家庭考慮到自己家庭，佢會開出一個價，即係譬如一開始68000，你有一次還價嘅機會，你可以叫到88000，只要唔係差好遠，男方係會接受嘅。但係如果你超過2次，你第3、第4次去加價咧，呢一樣嘢係絕對唔可以做嘅，因為你唔值呢個錢。第一點，第二點，你呢個閨蜜咧，你好離開佢遠啲啦，因為佢會對你嘅呢啲咁嘅事指手畫腳咧，佢就不安好心，佢已經將你。聽我講完，佢已經將你睇成一件貨物，你自己都睇低你自己，把你自己將你自己睇成一件貨物賣出去。你點解你唔衡量你個男朋友？佢嘅收入一個月15000，有時2萬，已經係好好嘅條件。按照30歲左右嘅男仔嚟講，第二樣佢好就得你。咁樣嘅老公係好難揾嘅，你睇下你自己感受啦，聽埋晒人哋先當。如果你咁樣閨蜜你留喺身邊啊，就算你嫁得出啊，佢都會拆散你頭家，你信唔信？但係你聽我講句話好唔好先？我知道你哋講嘅都係有道理，因為你哋旁觀者，也許你哋睇嘅係另外一面。但係喺我角度嚟講，首先嗰啲金係佢想貸款俾我，因為佢阿媽攞唔出咁多銀紙。當然啦，係佢阿媽講嘅，我唔確定佢阿媽係咪真係攞唔出。嗱咁樣，我當時男朋友貸款俾我都要俾我。姐姐，你聽我講下，其實咧你係好中意你男朋友嘅。如果你好愛你男朋友嘅，你就唔好逼佢啦。我覺得咧，每一個人咧，佢自己咧都有自己嘅有自己嘅難處嘅，有把秤嘅。係啦，姐姐，其實講真啦，姐姐你聽我講，嗰個係你老公嚟噶，你要嫁俾佢噶。你而家同佢搞啲咁嘅嘢，到以後你一世你都唔會幸福。你哋冇一個好嘅開始。你男朋友出得68000，俾得88000你就係值呢個價。你唔好同我講咩中專畢業，除非你揾個第二個老公。你喺個心目中就係呢個價，佢已經俾晒面你。如果你唔俾個台階男朋友落，你唔將自己嫁出去，你一世你都會後悔。我講完啦，我唔會講。我依家問題點就喺呢度啊！我亦都係係啊，姐姐我都講埋呢句落去啦。姐姐，你無限期咁樣挑戰你個未來你男朋友嘅底線咧，你遲早一無所有。我都落去啦，你因為一言九鼎，唔聽人講。仲有一樣嘢啊，你嗰個閨蜜啊，真係當你豬仔賣啊！仲有一種閨蜜，呢個同樣手段拆散咗你，佢自己嫁，因為你老公條件太好啦。
收入1萬幾喺廣東地方係一個比較高收入嘅，而且咧佢仲有大把前途。你自己諗啦，我唔會講太多嘢。我做咗咁多年婚慶，我係專業嘅，我嘅意見你聽就聽，唔聽你自己走你自己嘅路啦。咁我落去啦。我想問下啦，咁小圓姐姐，咁依家真係點先？佢阿媽依家係好唔中意我，因為我一次又一次咁樣去改呢一個彩禮嘅問題，又要埋3金嘅問題。嗱，如果姐姐，我同你講，如果你係為咗買呢3金，為咗個面子，係都要你未來個老公去貸款，我覺得冇必要，因為以後日子係你兩個過。而家首先係睇你男朋友嘅態度，明唔明啊？佢依家話你哋拍咗咁多年拖，佢已經將啲工資卡交俾你，呢個男仔真係可遇不可求，姐姐。咁做人嘅嘢，如果你認為你呢段感情仲可以挽回得嘅，我覺得你低低地認佢錯啦。即係你哋嘅意思係話，我閨蜜係唔係好想我過得好？唔好再傾你閨蜜啦，姐姐，你閨蜜我同你講，你害死你㗎。即刻同佢絕交。我同你講，我唔係開玩笑嘅。你問下直播間嘅人，你覺得佢閨蜜咧係好人嘅，打個1啊！嗱，你好啊，蜂蜜姐，你又講我，你又講，你講。你等我講先，靚女，你頭先都講你男朋友貸款都要買金俾你，可想而知佢有幾愛你。我當初都係，我家婆佢只願意出1萬，但我媽佢要求2萬，咁我夾喺中間好為難。然之後我老公話佢自己私底下揞1萬，俾齊2萬我媽娶我。多謝你，咩咩。即係我覺得你已經即係你喺呢件事上已經去睇到你男朋友對你嘅誠意，對你嘅愛啦。咁你都仲要聽你閨蜜，真係冇必要喎，靚女。咁你哋嘅你唔係咁，不如咁啦，你哋俾個建議我依家應該點做先？我男朋友依家就想佢冷靜下，即係打電話又唔接嗰種，咁我應該點做？你認錯，係啊，我認錯，你必須認錯。如果你認為你嘅感情、你嘅緣分仲未盡嘅，你覺得呢個男仔你今晚攝高枕頭諗諗，呢個男人你係值得你託付終身嘅，你低低地認錯，即係同佢講話，我唔會再信我呢一個。你唔需要講任何嘢，你話對唔住，我覺得我之前有啲結婚啊，可能有啲緊張啊，不如咁啦，你68000又好，88000又好，我願意嫁俾你，咩嘢都唔好再講啦。你亦都唔需要講咩閨蜜啊之類嗰啲嘢，冇必要，呢啲同佢冇關係。小圓姐姐，我依家嘅問題點就係，我好似丟失咗佢嗰種感覺，而且佢依家唔理我，你真係理你係好正常㗎。你真係丟失咗啊！你真係丟失咗啊！我同你講，你真係丟失咗一個咧喺你人生之中對你最好嘅一個人啊！如果你今次唔挽留嘅話，你呢世都揾唔翻㗎。你今年30歲啊！我當年嫁嘅時候啊，我先至21歲啊！我21歲已經俾你識諗咁多啦。哇！你都好陰毒下㗎喎。聽唔聽到啊？教咗幾分鐘，點解佢又講下冇聲嘅？你有咩感想啊？你講啊！我嘅感想啊，我嘅感想，我依家就係唔知點算，我打電話佢又唔接，我去佢屋企，佢阿媽又憎我。誒，聽下伯父講下啦。伯父啊？姐姐係啊，姐姐，你諗下一個閨蜜。伯父冇講嘢喎。伯父有講嘢啊，你聽唔到咋？聽唔聽到啊？點解你哋唔出聲？我又驚驚地喎。唔係，你可能咧，你個黐咗線啊，嗰啲線路啊。佢黐咗線啊。你可以倒，唔係你黐咗係條線路黐咗啊！你可唔可以倒數第1米連過上嚟啊？阿妹妹，你講啊，佢聽得到啊。好啊，我即係我再連上嚟啊。你可以，你講下阿豆，你講下。我等佢連翻上嚟先啦。嗱，你倒數第1米連過上嚟啊！倒數第1米。你講啊，你講啊，豆。佢連咗未啊？你聽到噶嘛？屌！屌，咁唔過癮噶嘛？我翻嚟啦，我翻嚟啦。哦，你翻嚟啦，咪聽到未？係聽到。嗱，姐姐，第一個咧，呢樣嘢係唔會有專業噶。第一個我講俾你知，呢樣嘢咧，你個閨蜜咧就一定有問題。佢要麼就妒忌你，佢要麼就想佢要麼就想叫你長腳。人哋都講咗啦，係佢唔係叫佢長角，即係妒忌佢咯，唔想你好咯。佢都離咗婚啦，佢知自殘咩？即係佢唔見得你好啊！所以有時咧，你有時咁大個人咧，要自己要諗一諗呢件事，即係話你試諗下，喺我哋廣東，如果話10幾萬嘅有幾多個？
除非屋企真係好有錢，非常。好多阿豆都有。我知道啊，但係普遍係3萬起到8萬蚊已經係咁上下㗎啦。我想問下你哋收咗幾多錢禮金嘅？幫我打出嚟啦！唉，心痛啊！係啊，所以咧，姐姐，你有時你自己有時啲嘢你要自己去分辨一下，同埋同屋企人商量下，唔好乜都聽個閨蜜講，啱唔啱？咁我阿媽都話細咗啲啊嘛，當時。你阿媽都話細咗啲嘅話，有時你咁你阿媽話88000啫，咪就係咯。咁咪就係我媽話88000。就係咯，88000仲係可以接受嘅，其實。可以接受啊，人哋都可以接受咯。後邊嘅唔好咁樣啊，你走去買個水果籃，約佢出嚟傾傾啊。係啦，你真係要誠懇，因為呢個我覺得呢個男仔真係算好，真係幾好。而且佢嚟貸款買金俾你喎，你覺得咧？我覺得已經好有誠意咯喎。阿福蜜姐，你又講講啊。喂，你好啊，小遠。係。好啦，我講完啦，我落去啦，小遠。收到我啲錢滿足啦，多謝你啊，多謝。喂，小遠，係你講下，福蜜姐，多謝。因為我年齡比你大，所以我叫你小遠啦。你冷靜少少，你點樣啊，福蜜姐？因為我老公就喺出邊搵個女人話幫佢生細路仔。你冷靜啲，啲情緒先唔係cut你落去啊，生咗係咪？未，嚟阿姐姐，我放你落去好唔好？妹妹，我先放你落去，我聽呢個福蜜姐姐先。嗱，我放你落去啊！多謝你哋提示我得啦，我知道點做啦，多謝小燕姐姐。加油啊！嗱，如果你講唔掂嘅，你約你男朋友上嚟好唔好？好啊，仲有一個，我講埋呢句啊，你咪放佢落去先。靚女啊，你要知道啊，你唔好去諗你家婆有幾多錢，你只要知道你係同你男朋友過世嘅，你哋自己組建自己家庭，老人家嘅錢係老人家嘅，你唔好去候住佢啲錢。明白㗎，佢俾唔俾係佢嘅事。佢聽到嘅，你放心啦，呢個明年咪啊，我哋聽呢個福蜜姐先好唔好？我落去啦，拜拜。你好啊，福蜜姐姐，你好啊，你老公而家你啱先講話你老公走出去揾咗個女人嚟生小朋友係咪？即係佢想揾個女人幫佢生個仔，因為我同佢生咗2個女。佢生唔到係咪？你生唔到啦係咪？我生唔到啦，我已經係我75年嘅，已經係超過50歲啦。咁你哋屋企係咪好有錢嘅？唔有錢，係我一直即我出嚟做保姆，做咗差唔多4年。喺2023年，我一直做保姆嗰啲錢，即係佢喺屋企，即係話做乜嘢養魚可以賺錢咁樣，我又投資俾佢養魚。即係嗰啲山嗰度種啲咩樹咁樣，我又投資俾佢種俾佢種嗰啲。嗱，你唔使咁激動，你唔使咁激動，你慢慢地。咁你個老公50幾歲，佢揾一個幾多歲嘅女人啊？佢揾到未嗰個女人？佢未有50歲，因為我比佢大4年嘅。好，咁我問你，嗰個女人有幾多歲？嗰個女人應該同佢差唔多年紀，就算細都唔會比佢細得幾多年。咁嗰個女人肯定係2婚或者3婚噶啦。係啊，嗰個女嘅我就聽我老公個同學講話佢嫁咗幾嫁啦咁樣，起碼都嫁咗兩嫁噶啦，即係佢同學咁樣話俾我聽，佢話嫁咗幾嫁咁講噶。咁好啦，我又問你，咁佢個女個老公咧應該係同佢產生咗感情嘅，講真噶吓。即係你意思即係邊個同邊個產生感情？你老公同呢個嫁3嫁嘅女人咧就產生咗感情噶啦。係啊，你講得對啦，因為10年前，即係我同我老公結婚已經有17、18年啦，差唔多啊。即係我生咗我大嗰個女，先至2歲零個時候就同佢，又係因為呢個女人，即係呢個女人成日打電話嚟同我老公傾偈啊嘛，就因為呢件事，我哋就即係開始我都唔同佢嘈嘅，即係開始我係都係好嘅語氣同佢講嘅。我問你一個問題，咁你老公咧你老公係一直瞞住你，你有意見佢都一直繼續同呢個女人傾嘅係咪？就係啊，即係話我生咗我大個女嗰時候，我就同佢講我話，即係嗰時候我又開始陀第2個女啦。即係陀咗第2個女啦，
我就同佢講，我話你唔好成日同佢傾偈啦。我話你咁樣成日同佢傾，我話我而家又有咗，我好傷心啊！你成日咁樣同佢咁佢會唔會繼續傾咧？佢就唔理我，因為佢係比較老實嗰種人，但係佢就唔出聲，就唔理我，但係佢又係繼續咁傾，所以就咁樣越來越即係開始嗰時候咧，係大概隔10日多啲11、2日咁好啦，樣因為佢有條癮嘅，得不到嘅永遠都在騷動。咁你生咗個兩個女，佢而家有藉口，咁佢係直接講話，佢會揾呢個女人生小朋友，定係佢偷偷地佢啲同學話俾你知嘅咧？係因為即係前個排5月1我翻去，我就同我細嗰個女傾偈啊嘛。我話你爸爸啊，嗰種人啊，如果佢有啲錢嘅話，會對出邊嗰啲女人好大方㗎。我咁樣同我細嗰個女咁樣傾偈傾起身，我細嗰個女佢話係啊咁講，佢話即係我又白話俾佢聽，我話以前你哋細個嗰時候話佢對邊個女人點樣，咁我同我細個女咁樣傾起身，我個女就話不如咁樣啦，我直接問你，佢而家係直接講俾你知嘅，喺出邊啲人講俾你知嘅，你答我就得啦。係我自己知道嘅，你聽我講埋先啦，我就即係同我個女傾，然之後我個女就話係啊，咁跟住我個女就截屏出嚟俾我睇嗰啲，佢話嗱佢話爸爸都轉右過嗰啲錢俾人哋咁講，因為我個女咧就過年前嗰時候咧就睇過佢手機。咁好啦，姐姐嗱，你講冇用嘅，我問你，你有冇截低晒啲轉帳記錄？有幾多？總共有幾多錢？2023年至到而家，我計下有5萬幾。好啦，即係呢啲錢咧，你係應該有機會追翻嚟嘅。但係我諮詢過嗰啲律師，又諮詢過我哋嗰邊嗰啲庭長，都話追唔到嘅。追唔到係咪？係。咁好啦，咁應該可以追翻嚟吧？我諮詢我哋嗰邊啲庭長，佢都話唔可以。咁你有冇證據啊？咁佢有冇講啲曖昧嘅嘢或者點樣啊？我有截屏，佢哋話去開鐘點房個句話我都有。啊，如果係咁樣嘅，你揾個律師啦，你揾個另外一個律師啦，因為呢啲咧係夫妻嘅共同財產。我而家我就係唔知點算，唔知應該揾邊啲律師。你揾邊啲律師嘅？你首先你要揾你咁樣，你走去求其一個正常嘅律師，係打離婚關係嘅律師就得噶啦。我因為我自己又唔識，你有女噶嘛？你啲女都大個噶啦嘛？未大個啊！我啲女先最大嗰個先要讀高二。啊，咁你揾個律師。去揾個律師，唔好話咩庭長唔收錢嗰啲啦，收幾百蚊有諮詢費嘅，係可以追得到嘅，有呢啲嘢。咁好啦，咁你而家咧，你係希望同佢繼續啊，定係拜拜？我諗住為咗啲女，為咗國家，我都係諗住為同佢繼續嘅，但係我就好想。我問你啦，因為你講多啊，你長氣，我問你，咁你想同佢繼續，咁佢想唔想同你繼續咧？問題係。佢嗰時候唔係同我講，我話做咩轉咁多帳俾個女人係做乜嘢？佢話我想揾佢幫我生個仔，得未咁講？我就話咁想幫佢揾佢幫生個仔，做咩唔同我商量？佢話同你商量，你肯咩咁講？我就話咁而家陀上名，佢話未陀上。我話咁係咪生咗你就同佢一齊過啊？佢話咁我冇話諗住同佢一齊過喎，佢就咁樣講。嗱呢個咧就唔使講噶啦，佢肯定會藕斷絲連噶啦，因為你唔係冇得生，你係有得生嘅。咁而家咧你話夾硬同佢繼續過嘅，咁你睇下佢有乜嘢嘅，因為有咩資產轉過去你嗰邊，呢個男人冇用啦。嗰啲錢仲係一直我出嚟做保姆，我轉俾佢。咁你後邊咧你就唔好轉啦。咁佢有乜嘢收入咧？有幾多你就納翻幾多。我納唔到㗎，我而家同佢已經係冷戰咗，我納唔到佢嗰啲㗎，只能夠係我而家我1分錢我都唔會轉俾佢。咁佢屋企嗰啲咧，佢自己有冇收入咧？屋企佢而家係有受內不內去同人哋做燒焊嗰啲。哦，咁佢嘅收入都唔高係咪？係咪？咁我同你講，佢已經變咗質噶啦。你有能力嘅你就揾個律師嚟規劃好你哋自己嘅財產，唔好夾硬咧話我為咗個女啦，啲女都已經大個啦。你覺得咧一隻狗食開屎咧，佢會唔會突然之間唔食屎嘅咧？戒唔到噶。
佢就話即係因為我哋隔離嗰度即係話人哋睇唔起，所以佢一定要話要搏個仔咁樣講。佢話咁我問你啦，咁佢夾硬搏嘅，佢又要同個女人喺埋一齊嘅，你會唔會同佢繼續啊？所以我而家我就係最緊要係想揾律師話幫我追翻，即係嗰個女嗰度追翻啲錢。但係我老公佢話佢肯還錢俾我，但係佢還錢俾我都唔甘心我。咁你你聽我講，如果你老公話肯還錢俾你嘅，你先收住你老公啲錢先。佢而家未還，佢因為你而家就問佢幾時可以還？如果唔係嘅話，你老公啲錢就轉出去噶啦。你揾律師，你個費用都已經係1萬幾千噶啦。咁你就帶住你老公先收咗你老公啲錢先。佢而家未有嘅，但你聽我講，佢就話我就話要佢而家嘅還佢其實係冇咁多錢，佢話到7月還我1萬，到9月還1萬，然之後到過年前還我3萬。如果你唔還嘅，到時候我起訴你，我有晒你啲記錄，我已經揾咗律師噶啦，你帶佢。反正你話我唔需要你幾多月份嘅，你1個月由2000蚊嘅，你俾我記住數；2個月有3000蚊嘅，我記住數。佢講佢話如果你我話佢話叫我唔好打電話去鬧嗰個女啊嘛，我話我仲想救佢咧，我咁就你咁講嗱，我俾個機會你，我話我可以唔鬧佢，我俾幾多個月你俾翻啲錢我，你反正你每個月俾幾多錢我噶，我唔鬧你住，你唔好去鬧啊，話俾知你收咗啲錢先啊。因為而家乜嘢都唔重要噶，呢個男人已經冇用噶啦，錢對我哋咧先至更加重要。你做生做死為乜嘢啫？係咪啊？佢就話7月先還我1萬，你冇有話啦？你話唔需要，你每個月你有錢你就還俾我，你一有錢就還俾我，我唔需要你等到7月一嚿，你同佢傾今晚。但係佢我又唔知道佢一個月有幾多錢啦，因為我又唔知道。咁你就話你1個月，你話你7月份還俾我哋，而家有幾多錢你還咗俾我先？就係喺呢2晚，我就同佢講，我發信息同佢講，我話以後2個女讀書所有費用你自己出，我話你已經呃晒我1分錢，我俾你呃光晒，我而家我冇錢啦。你而家你佢出唔出？你哋而家咁樣先，你後邊你講同佢出，你有錢嘅你問佢攞咗先，你聽唔聽得到啊？但係我唔知問佢攞問得幾多，因為佢又唔2000嘅你2000，你話唔得嘅，我打電話揾佢噶，我話俾你知啊，我走到去佢屋企噶，我開埋個喇叭噶。但係我又唔知道嗰個女嘅電話，又唔知道幾你話俾佢知，我總之我查得到，我話俾你知，你自己小心啲。嗱，佢打電話俾你啦。唔係啱先係我個女打電話俾我。咁你聽聽你個女嘅意見先好唔好？唔係我個女係每晚都同我傾2句嘅，因為佢而家喺學校，即係一直我出嚟打工都係咁嘅。嗱，你聽聽佢先不如，因為佢擔心你嘅，好唔好？好唔好？我又唔想聽佢電話，一陣間我聽佢電話。你聽我講，我而家都已經咁樣同你講噶啦。或者你可以約你老公上嚟嘅，我會好小心同你講嘢。總之咧，你冇匿名嘅姐姐，你個女又揾你，不如我綁你落去先啦。唔好啦，我好艱難先練得到上嚟啊。嗱，咁好啦，我已經講咗俾你知啦，一定要收你老公啲錢。咁你哋可唔可以幫我揾到嗰啲咩律師？你行到去，你做保姆嘅，你喺你哋嗰鋪、你哋個鎮、你哋附近咧就有律師事務所噶啦。我就驚住，即係我又諮詢過我哋嗰邊啲庭長都話唔得。你冇諮詢個庭長啊？你揾個律師收錢嘅律師，明唔明啊？你先揾個律師，你問好，你聽朝可以聯絡，或者我俾我微你。咁連我老公上去，你同佢講啊，好嘛？得，你幾時？你阿梁仔，你幫我回關佢。好唔好？唔好哭。即係你哋同佢講啊，因為嗰啲錢都係我呢3年出嚟打工，嗰啲錢所有都係嗰啲錢都係我呢3年轉咗10幾萬俾我老公。我明白噶，姐姐，所以我就同你講，你咧你等下啲人亂加你嘅咧，你唔好亂加啲人啊，因為你冇匿名嘅，好危險嘅，個個都識你，你要學識匿名先至得啊。哦，好唔好？你而家放落去，因為你冇匿名嘅，係錄屏嘅。我同你講，你老公肯定睇得到啊。
嗱，我放你落去，你下一次你聽日或者後日連名匿名上嚟，我回關咗你嚇，我回關咗你，你等下發個信息俾梁仔。即係一陣間再連上嚟定係點樣啊？你可以一陣間叫你老公連上嚟又得，你可以聽日或者後日叫佢連上嚟又得。可唔可以你直接連佢上嚟？我唔想叫佢。你可以先回關我了解下個情況先，好唔好？我俾個電話你，我俾我個電話你，好唔好？點樣回關啊？我已經回關咗你㗎啦。你而家冇匿名嘅，你明唔明啊？全世界嘅人都識得你嘅，你明唔明啊？我關注咗你啦嚇。